声道，朋友来到慰问道，边说边笑我很安好，爱是单程，从无回头路，顽强地爱是我不肯认命，密友尽是例外，独是这恋情。时间流过岁月，从不退不探是我热情，这份坚持宇宙才能造证，文明完了日与月摧毁，世界破碎了，这里一切都毁灭，而平城市天崩跟地裂，就算灭尽灭绝，留低只有我心不死。我要俾个新嘅名字你，越强越强颜米高，有住嗰种平衡到自己的情绪，仲带动到个观众嗰个歌词，哇 ，OK 啊，真系，我觉得。Thank you。我觉得啫，睇下分数系点样先知道觉唔觉得嘅，系嘛？好。揀啱歌啊！你知唔知啊？呢隻歌咧好重要嘅就係你去講故仔。咁你嗰種嘅頑強鬥志同埋你嗰種嘅感情啊，我覺得你真係做得好到位啊！係啊，你比個原唱歌做得更好啊！我話俾你聽，肥媽，佢一唱我已經話哇，呢件嘢偷咗隻歌。佢唱到好似 Donna Summer 呢個 Danny Summer 咁啊，好似夏韶星嗰個 style 咁樣。我覺得你第一件事。佢真係有享受個舞台。第二件事，佢融入咗個歌，仍帶領帶動到我哋啊觀眾啊，係入到佢想要嗰個感覺。呢個係好難得嘅。Thank you， 多謝肥媽。周國峰老師，呢幾集咧越嚟越發覺咧，你好懂得咧用你嘅眼神啦，用你嘅動作啦，用你嘅表情啦。咁你係幾樣嘢夾埋一齊嘅時候咧，好啦，呢一首歌曲咧嗰種嘅凝重啦。嗰一種除咗講愛情之外，更加係講世情啦。你係完全做到，而我好喜歡啊最後嗰句，你收嗰下我心不死嗰下咧，係完全令到我哋好信服咧，你係唱緊呢一首歌嘅信息嘅。恭喜你啊！多謝，新年快樂！